各位總裁，上一個作品你哋話用206方唔夠住，呢隻會人大啲，260方嘅。嗱，呢個廳超有氣派吧？咁呢度咧就我哋嘅景觀啦。咁206方同埋260方嘅區別喺邊度咧？同大家講下嚇。呢度咧就我哋陽台，206方嘅陽台細少少，呢隻陽台咧就7字陽台。我哋而家喺3樓嘅景觀就係咁噶啦。我哋上一次睇咧就206方就呢一棟嘅，咁隔離呢棟咧就260方。嗱，400幾方啲喺邊度咧？嗱，上邊29樓到40樓咧就係400幾方嘅，兩戶打通晒，變晒400幾方嘅會人嚇，咁咧就景觀仲更靚啦。睇下啲房間260方，睇下啱唔啱你？嗱，總裁呢個位置咧就會客室嚟㗎，咁啊朋友喺度坐喺度傾偈就 OK 㗎啦。但係你睇下主人房嘅位置先啊，呢度咧就我哋入戶喺呢度，咁咧衞生間公共喺呢度嚇，公共衞生間206方嘅戶人咧2間房間就喺呢度，但係呢度咧2間房間就變咗㗎啦，呢度咧就公共衞生間，呢邊咧就有一個玄關位置。咁我睇下主人房，嗱主人房就喺呢度，主人房同埋206方嘅主人房嘅佈局都係一樣，但係咧就會偏大少少。你嘅衣帽間就喺度，你太太衣帽間唔係你嗰個，你唔應該擁有衣帽間，你唔值得擁有。呢度亦都有個大浴缸嘅。嗱，你父母嘅房間咧就喺隔離，或者你大仔嘅房間亦都 OK 嚇，同206方都係一樣喺隔離。大仔嘅房間就喺呢度，或者你寶貝女嘅房間都 OK。另外兩間房點樣佈局咧？嗱，同大家講下。咁呢度咧就係260方飯廳啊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，廚房呢度咧亦都可以改為嗰個封閉式嘅，亦都可以開放式。呢度有個後門，後門呢度咧就有空間走啊。呢度咧一間房間，呢邊亦都有一間。呢邊嘅房間咧就呢間房間就改成套間房噶啦，同206方唔一樣。206方呢間房間唔係套間房，而260方呢間就係套間房嘅。唔知呢間房啱唔啱你咧？